今日我會整一個XO 醬自製 XO 醬，有乾瑤柱啦。我等陣會蒸咗佢之後咧，就會撳碎佢嘅，壓碎佢。有蝦皮，乾嘅蝦米切碎一陣。咁有紅葱頭啦、蒜頭啦，仲有一定要放金華火腿。我呢個咧，我諗我煮係放一半嘅份量，我留翻一半，因為每次唔會整太多。如果中意辣咧，落少少辣椒碎，咁就好香啊！有啲攰啦，原嚟嗰啲呢啲火腿切出嚟半嚿咋，已經咁多啦。咁咧，但係蝦米就都差唔多啦。咁瑤柱即係搣散咗佢之後都幾多下，所以我決定咧就加馬加力同埋嗰啲紅葱頭喎。到依家咧都幾攰下喎，所以唞一唞先。好啦，預備嘅材料都預備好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要開始落咗啲油先。咁我都落幾多下㗎？我諗大概2-3級啊。咁我開咗個爐。咁咧我就真係先放呢啲蒜頭落去先。你睇到咧，好似啲油開始熱啦，有少少泡喐緊啊，有啲 motion。咁唔記得講咧，我係用呢個 grapeseed oil 㗎嚇。grapeseed oil 咧係靚油嚟嘅，同埋咧係加熱都係可以，即係健康嘅油嚟嘅。先咧我就閂細少少火啦，開始咧我就擺加力落去，唔好一次過擺太多，將啲油擺得太犀利。我驚佢會黐底。咁咧，我見到呢個蒜頭咧開始變少少黃啦，咁我可以放埋其他嘢。咁我係一定戴埋個口罩嘅，因為啦驚咧，即係咧又生嗰個主管嚇。咁呢個都係咧要慢慢落去，唔好一次過擺晒落去。味佢就彈晒出嚟啦啲油，慢慢落去。咁再落埋啲呢啲火腿肉啦。即係唔使落鹽乜嘅呢個 recipe， 因為本身啲火腿咧都係嗰啲火腿係燒鹹嘅，係夠晒鹹，冇落鹽。千祈唔好落鹽。咁然之後咧，瑤柱亦都係有鹹味同埋即係有味嘅。咁我哋唔需要落鹽嘅。你中意就落啲蠔油at the end。咁呢啲好豉油都唔使落啦，調鮮嘅啫，都冇咁黐底嘅，久唔久要喐。咁已經聞到啦，落咗呢啲，落蝦米，攪勻埋佢嘅，最後咧，落埋呢啲蝦皮嘅，冇落太多，一半啦，咁包就 OK 啦。咁我哋差唔多啦，材料係咁多啦。咁就炸原來唔係話太多油炸，咁撈勻佢咧就慢慢炸佢，慢慢炒佢 OK。咁因為嗰啲蒜頭同埋紅葱頭都係會出水㗎嘛，所以佢係會即係甩冇薯啲。煮到佢就慢慢咁變成金黃色，咁差唔多啦，深嘅色差唔多。咁需要出味，所以我哋咁樣咧炒佢大概20分鐘、15分鐘到20分鐘都差唔多啦。
見到佢嘅顏色都變深色咗啦，即係有啲味啊，好香啊！我會加少少蠔油啦，係啦，唔好太多，咩太鹹咗，落少少呢啲辣椒粉，都太多啦，好太辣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生爐啦。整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你睇下個顏色好靚，一陣就攞去嗰個玻璃樽，幾個玻璃樽裝起，細細地有啲送俾朋友咯。不過咧，真係好多工，好朋友先送㗎咋，整咗啱啱要2個鐘咯，頭頭尾尾。咁顏色就好靚咯，你睇下。特別咧要攞啲熱水滾水渌嗰啲樽啊，因為一陣要包裝落俾人。你而家攤凍緊，就一陣就要入樽。你睇個顏色幾靚，你唔喺現場好香好香。整好咗啦，基本上係2樽大樽，有3樽細樽嘅，咁其中1樽已經送咗俾我